唔會當眾問大家你中唔中意黃子華，我記嘅麻麻咋，真係。貼士都幾考功夫㗎，真係。係啊，咁你係專家嘅，考下你好唔好啊？預備，3、2、1，物業啦，哇！好似我好有錢投資，好多方面㗎嘛。物業啦，係咯，供下保險啦，買一啲穩陣嘅股票啦，都係一啲專家嘅或者去幫我做啊咁樣。我哋基本上我哋娛樂圈嘅人都唔係好多時間睇嘅呢啲嘢。我唔知啊，我一路我當咗，我以為選咗添啦，我以為阿長仔贏咗咯，因為我又聽到又話有台慶啊，又成咁樣，我就係聽到咁咪選完咯，我以為係。咁但係我都相信阿長仔都應該係會。唔係我不嬲，其實叫長哥，我唔係叫長仔。咁阿長哥都一定，我覺得都好實至名歸嘅。即係當佢得咗咁添啊！而家係我當佢得咗咁講。我恭喜咗佢阿長哥先恭喜阿長嫂同埋阿長仔，真係有時間我私底下再請佢食飯。或者唔係應該佢請我食飯。我有睇過大約幾分鐘㗎，我已經係覺得係得㗎啦，真係